佢嘅價格係咁嘅，揾唔到嘅，冇錯啦，就係呢個395蚊，咁啊比先頭嗰個貴咗差唔多1倍啊，接近。漢庭酒店難揾啲喎，等等300蚊。咁呢個係新版本嘅，即係裏邊我哋上次咧去到而家咧埋單好方便㗎，靚女打張單出嚟咁啊，然之後下邊有個2來咁嘢一掃咁啊俾咗錢㗎咯，冇問題嘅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今日咧係星期四咁啊，今日咧老婆又忽發奇想，佢話你想過去上次喺荔灣路啊深點盛宴嗰度飲茶咁啊，因為佢上次試過佢好滿意嘅對嗰度，咁啊所以咧今日我哋又嚟呢度飲茶啦。不過既然咁啱今日嚟開咧，又同大家再介紹多一次西華路周邊嘅酒店啊。咁點解要再咧？因為上次我介紹嘅時候咧，其實係交易會期間嚟㗎，咁嗰個時候咧，我要跳開啲時間嚟睇，其實唔係太準確㗎。今日嗱，趁有時間就同大家再睇多一次，然之後咧，慢慢講下周邊有咩食吃喝玩樂嘅。而家要記住幾條路名，第一個咧左手邊呢條大路冇乜人行嘅啫，你都唔好行啦，叫東風西路，盡量唔好行啊嚇。但係如果大家嚟到呢度咧，其實呢度有一個景點㗎。喺嗰度拆到咁凄涼啊嚇，亂糟糟嘅，其實叫做流化湖公園。裏邊咧有英女王親手栽種嘅一棵橡樹，同埋有個叫白宮嘅地方。咁係一個舊嘅餐廳，已經係唔用嘅，但冇人入去食嘢嘅一個地方嚟嘅，就喺呢度。因為而家咧整緊下邊個隧道，所以咧就盡量唔好行呢度。再往前行少少咧，面前呢一條路就叫做荔灣路。咁其實咧呢度啊叫北邊啊，老一輩咧會將呢度叫做荔灣北路啊，但係其實而家喺官方方面咧係唔會有一個咁樣嘅説法㗎啦。咁最近呢度嘅地鐵站咧就係我哋先頭嗰度出嚟啦，呢個彩虹橋地鐵站，據説咧係中國內地啊官方講嘅嚇最靚嘅地鐵站。係啊，冇見到呢度，哇咁鬼荒涼嘅，都邊有好似錯。前邊大家見唔見到有棟建築物？呢一個咧，其實咧往左轉就已經係去西華路㗎啦。咁啊右邊咧都係西華路，但係通常我哋會叫做西華路尾嘅，咁啊唔去嗰邊嘅，通常都係左轉嘅。咁如果大家想嚟西華路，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彩虹橋地鐵站，就算我咁樣行錯咗 C 出口咧，都冇問題。其實最好應該係前邊 A 出口嘅。至於酒店方面咧，一切以呢個標準，就係我哋係會喺美團上邊訂嘅。咁有部分咧係有可能外國人或者外國護照不能入住嘅，大家過嚟之前一定要 check 清楚先。咁我都知道其實有啲平台，譬如話 Agoda 啊或者 Booking 啊，都係可以 book 得到嘅。咁我嘅俾你嘅建議係點咧？有時候可能你未必對得翻啲中文字㗎，有時候繁體同中文啊都對唔翻啦，係咪？記住幾間咁就得㗎啦。咁咧你就可以嘗試一下喺呢度 book，你可以打個電話或者發個 email 俾佢。再唔係咧 WeChat 都得㗎啫嘛 ，WeChat 大家識用啦吧？廢話少講，嚟第一間就係錦江之星。我認為咧係喺呢度附近啊，性價比最高嘅一間，即係上邊呢一個啊錦江之星。今晚嘅價錢嚇214蚊，哇係咪好平咧？咁喺邊度嘅咧？其實就喺我右手邊。好啦，就係上邊。咁喺邊度入去咧？大家見唔見到呢度有條路啊？就咁行入去咯，好方便啊！地鐵站先頭 C 出口喺嗰度。咁你係根本連即係推住行李都冇問題㗎，就係咁啦，最平。咁啊當然啦，點解平咧？其實就因為舊嘅，因為佢都有一段時間㗎啦，啊唔係太長，咁但係都係有一段時間㗎。不過呢度要去地鐵站也方便啦，去西華路亦都方便啦，仲可以睇到大名鼎鼎嘅彩虹橋，冇錯，呢條就係彩虹橋嘅。咁都有點點味道㗎嚇，但係其實唔係好濃嘅啫。咁去到房間方面都應該唔會聞得到嘅，因為佢都係密閉住㗎嘛，而且有防蚊嘅。咁啊，所以平就係有道理㗎嚇，大家要記住啦。
其實唔係幾影響嘅啫，我認為呢幾日冇落雨嚇，就係呢度啦。睇上去都唔錯喎，以我哋住咗咁多次酒店嘅經驗，而且地理位置極為優越，同埋咧，我係好中意一樣嘢咧，就係個酒店啊，隔離係居民區嚟嘅。其實如果你識行喺嗰個位置，呢個位置行翻過去都去得到地鐵站嘅。呢一個咧就係推薦俾大家最平嘅酒店，大家記住錦江之星。錦江之星呢個牌子，如果我冇記錯，應該係嚟自上海嘅嚇。錦江酒店好似係嚇，但不肯定。咁都係連鎖式經營㗎啦。如果成日翻嚟內地遊玩嘅香港觀眾，可能都略有聽聞，但係如果喺海外觀眾，可能就可能聽都未聽過，其實都係正常嘅。除咗近地鐵站咧，你去西華路找尋美食都好方便嘅。點行咧？見唔見到前邊有個紅色嘅巴士？唔係坐巴士喎，就喺嗰度嘅。行前少少，有位先生戴住副眼鏡嗰位先生嗰個位置咧，嗰度過馬路咁就已經係西華路㗎啦。係啊，咁你又開始你嘅美食之旅咯，即係嗰啲咩珍珍牛腩粉啊，你全部都喺晒嗰度。你係可以住呢個酒店，其實後邊幾間推薦都係可以嘅，一路住。咁你行去珍食牛腩粉。又或者財福食雲吞麵，都喺呢度。咁至於鏡頭正前方行過去咧，我就唔推薦大家。就係我先頭所講嘅西華路尾，再睇多節嗱，呢度就係酒店最平嗰間啊，附近即係我推薦得到最平嗰間啊，連鎖式嘅。有啲再平過佢，但我不推薦。即係譬如呢啲咁樣，我不推薦嘅。咁第二個咧就斜對面啦，就一跳咧就跳到嚟最貴嘅怡致酒店。呢個牌子咧亦都係近年內地興起嘅一個牌子嚟㗎啦。行中高端路線咯，但係就連鎖式裏邊係比較貴嘅，同全季差唔多。咁咧佢嘅價格咧，係咁嘅。怡致揾唔到嘅，冇錯啦，就係呢個395蚊，咁啊比先頭嗰個貴咗差唔多1倍啊，接近。地理位置其實我認為係一樣嘅，咁啊好處就係應該係新啲嘅，咁啊睇你大家覺得值唔值得咯。咁另外咧仲有佢隔離嘅全季，亦都係新開嘅。全季咧當然會更貴㗎啦嚇，叫全季點解唔貴啲咧？好正常，478。咁啊，我可以落個定論咧，就係喺地鐵站周邊最好就係面前呢兩間全季同埋怡致 ，OK。而且全季咧，佢係大概係今年農曆新年之後開㗎，咁佢味道會冇咁濃㗎。我就自己就喜歡全季㗎啦，不過怡致就未住過，唔知好與唔好。咁但係記住啊，價錢就擺喺度嘅。仲有件事情咧係咁㗎，點解要住喺呢度？你唔住翻陳家祠咩 ？No。喺呢度有兩個最值得去最值得遊客去嘅地方，咁一個西華路啦，第二個咧其實陳家祠啊。西華路我唔多講啦，已經就喺前邊。其實呢度咧要去陳家祠係好近㗎咋，大概嗱我話俾香港觀眾聽有幾近啊？大概等於咩咧？銅鑼灣行到去修頓球場咁上下啦，因為我行過一次啊。我坐過港鐵一次，坐咗個5蚊。但係其實行都得嘅，咁你可以坐地鐵喺嗰度過嚟，就廣州嘅地鐵咧就唔使5蚊，最低消費2蚊，坐一個站你就可以去得到陳家祠。咁如果你話我喜歡行過又得，其實就係一直往前行轉左，咁就已經係陳家祠嘅。甚至乎你坐巴士都得㗎，感受下當地嗰啲風土人情啊嘛，過馬路啫。仲有啊，大家如果對粵劇係感興趣嘅話咧，呢度仲有彩虹劇院啦，咁係可以買飛入去睇。咁當然要睇你時間就唔就得翻啦。譬如話呢個粵曲潮，呢啲應該要支持下嘅。咁啊，另外咧仲有隔離呢個好出名嘅百有茶記啊嚇。我就唔推薦大家食，好老實講，唔係嗰啲嘢唔好食，而係咧佢份量係好大㗎，好大㗎。咁佢唔算話勁平，但係大咯。即係我都做過遊客，我都知道去到梗係想試多啲好嘢嘅咧。呢一餐係食飽咗成日㗎啦，真係好無謂嘅。佢係會令到你咁嘅嚇，但係性價比就唔差嘅。唔推薦嘅原因就係因為太大啦嚇。
大家如果食得落嘅話，可以試下嘅。呢度附近就好多餐廳嗰度飲茶食飯，火鍋各種都有嘅。嗱，呢度咧怡致酒店入口啦，咁其實就喺呢度行下去，見到前邊有兩個E行出嚟呢度。其實再行前少少就係怡致酒店。呢度咧以前係一個廠嚟嘅嚇，唔好問我點解咁熟啦，非常之熟。而家咧就變咗租出去俾啲創業公司啊，又或者係好似酒店啊咁咯，咁梗係啦，旅遊業啲錢好揾啊嘛。原來呢度以前係印花廠嚟嘅，唔止印花廠嘅，仲有好多㗎，係啊。原來佢哋係96年開始喺呢度，08年就搬走咗啦。以前係針織廠嚟嘅，原來而家就變成係停車場啦、科創園啦，同埋酒店咯。咁呢個咧就係同全季一樣啊！我都即係價錢唔係爭好遠，其實我認為佢哋已經係呢個附近最貴嘅兩間酒店嚟㗎啦。更正，先頭我所講最近嗰地站 D 出口，大家睇見對面嘛？ D 出口方便好多嘅，唔使好似我咁行咁遠嘅。嗱，呢度仲有個好處啊，大家睇唔睇到？有時候咧打車啊，即係我哋去到香港都係啦，你唔敢亂打車，不過我都冇打過啊。但係咧嗱，呢度你可以打車係咪？你停一停企一企，就算你要搬啲行李咧，司機哥哥都會協助你噶嘛。但係如果你去到東風路嗰啲，好難嘅。至於全季酒店咧，就再往前行少少，就喺站面前呢一度啦。寫住個酒飲嗰兩個字嗰度咧，有把綠色嘅遮，即係漆起遮呢度咧，就係全季酒店啦，新開嘅貴咯。相比起廣交會期間咧，其實呢個價錢已經係回落翻好多，合理好多㗎啦。辦理入住要去2樓大堂咩咧？嗱，樓下食雞專門店咯，一嚟到你已經係紅燒乳鴿煲仔飯啦。咁你即係要等人開工啊嚇！咁大個樓底，29蚊、28蚊8一隻紅燒乳鴿，咁再唔係咧，隔離係腸粉啦。咁但係咧就一定要忍住咯。如果唔係去到西華路又話飽過頭，咁就唔好啦嘛。我咧再推薦一間俾大家，亞蒂斯智能酒店，其實就行前少少，見唔見嗰個藍色嗰度咧？遇見小面嗰度，見唔見到？就係嗰度啦。咁嗰度咧都開咗有一段時間㗎啦，唔算最新嘅，但係又肯定唔算最舊。冇先頭喺對面嗰個平價200蚊嗰間咁舊嘅，適中啦，比較適中啦。咁都係近西華路啊，坐地鐵就遠那麼一點點咯，但係其實都唔係爭好遠啫。大家睇下地鐵站就喺嗰度咯，紅色嗰嚿嘢係咪？因為呢度咧就已經係我推薦呢間價錢折中嘅酒店啦，300蚊今晚嘅價錢係，樓下又有燒鵝斬料現賣，現燒現賣咁勁，燒鵝飯25蚊一份，哇，仲平過東莞喎！大家記住啊，我先頭所講嘅咧唔係呢間都可以而係後邊睇唔睇到？睇唔睇到？有個麥當勞嗰度先至係嘅。咁至於漢庭酒店係幾錢咧？梗係同大家睇埋佢啦。漢庭酒店難啲喎，等等先，就係呢個300蚊。咁呢個係新版本嘅，即係裏邊我哋上次咧去到文昌嗰陣住嗰款嚟嘅，佢會有自助洗衣機啦，自助洗衣嘅。咁我都見到有人洗，咁你嗰啲貼身嗰啲唔好洗咪係啦，係嘛？應該都 OK 嘅，不過我就唔會洗咯。同埋超辦係咪華住會旗下嘅可以啊？大家記住啊，呢啲呢個 app 咧，佢咧因為要競價賣廣告啊，佢梗係想排喺前啲，好似呢個咁。其實越秀公園你點咗落去咧，你去到好遠㗎。揸車都要15分鐘，唔塞車喎。可以穿過小梅大街去到西華路，你又可以經過荔灣路一路去到陳家祠，咁甚至乎你坐地鐵過去都得，方便㗎。嗱咁酒店咧介紹到咁多處啦嚇，我就推薦呢幾間，都有5間嘅，從200蚊到500蚊有找都有。
咁啊睇下大家點樣選擇。內地嘅麥當勞咧就揾啲乒乓球奧運冠軍嚟代言個咯，係啊，但係廣州係冇榴蓮雪糕嘅，可惜。呢啲咧就係生活氣息啦，大家睇下，又有辣麵啦，又有大家樂啦，又有飲茶㗎啦。我哋咧就係前邊嗰度深點飲茶嘅。我哋又揾到座位啊，真係快啊！卡座啊，窗口位啊，咁外邊都幾熱嘅。今日啲冷氣就夠，上次我哋坐咧冷氣爭啲。後邊即係佢太大啦，可能。咁啊，我之後企咗一陣，冷氣都可以啊，呢個位咁啊坐翻窗邊啦，咁啊舒服啲嘅，點都。卡座咧就貴啲啲，咁多就係8蚊嘅茶位，咁啊都有細位嘅嗱，好似前邊嗰啲咁咯。嗰啲係可能4蚊個，我估啊，我唔知啊，但係冇咁闊落咯。又夏天咧，梗係要食點心，因為夏天啊冇乜胃口啦。最緊要有冷氣。有冷氣。尤其晏晝呢個時間咧係好鬼熱嘅，夜晚就仲好啲。而家呢度咧，佢係所有點心半價。咁啊最貴講緊係呢個價錢28蚊咯。咁即係14蚊咯，係咪好驚人先？咁啊，從晏晝5點鐘開始嘅，最平啊8蚊添，即係打完半折啊，即係5折就4蚊咯。哇！真係最貴係超點，嗰個超點都唔係咁易喎嗱，窩蛋牛肉飯，飯都係14蚊㗎。係啊，抵食。蓮豉排骨飯。14蚊啊！仲平過喺街邊食啊！仲平過街邊食，仲平過翻去西華路食啊！你只不過多個茶位啫嘛。鮮蝦腸粉超點啦，終於揾到個14蚊。特點法式焗餐包，我估13啦呢啲。即係你喺街邊食啊，快快脆脆食完咯。呢啲就係坐低慢慢嘆。嗱，譬如好似係雞蛋撻咁大，幾錢啊？19蚊，咁啊一半即係9蚊幾咯。咁佢起碼有3粒俾你啦，係嘛？又或者雙皮奶咁叉燒酥、牛油果叉燒酥。之外仲有好多嘅牛腩湯麵，好似我哋上次食過啊嘛。懷舊鹹煎餅又有，不過中午先好，喂，朝頭早先好食嘅。牛腩湯米線、薑葱撈麵大點嘅，大點9蚊啦，薑葱撈麵死啦！瀨粉又係大點9蚊嘅，仲平過去嗰啲名小食店食啊！名小食店都10幾啦。嗰啲好食啲嘅。但係嗰啲好食啲嘅，係。嗰啲店嘅專做雲吞麵。嗰啲好食啲嘅，真嘅呢個真嘅。係啊。做蘿蔔糕啊，各種都有。做一樣。之外咧，仲有得點餸嘅，好多嘅。咁啊，其實睇你點喜歡，你哋可以混住嚟點。點餸都好。點餸有啲好抵食。30零蚊。即係唔係嗱？你有都唔少嘅30幾啊。譬如嗰個煎釀尖椒啦，蝦醬台山菜花啦，魚香茄子煲啦，即係只不過你考慮到點心平到咁凄涼。雞邊度啊？哦，呢度仲有咁多喎。68嘅呢個，呢個唔係雞嚟嘅。呢度咪係咯。天特價，係啦，揾到佢。先頭我喺樓下見過，清遠雞39蚊半隻，超抵食。超抵食，真係超抵食。食點心㗎啦，我哋嚇。嗱，你決定啦，睇下食啲咩。撈麵咯，薑葱撈麵。你想食呢個？好唔好啊？冇所謂。冇所謂。點冇單啊嚇！有4款點心，一睇就知道呢度加埋啱啱好係100蚊，100蚊5折即係50蚊。4款點心50蚊，咁啊茶位16，我而家都可以話俾大家聽，我今晚埋單係66蚊，正啊！呢個唔係24小時茶樓，因為朝頭早7點到夜晚黑10點，但係中間係唔會話轉咗飯市冇茶市冇點心食嗰種咯，就算有佢都會寫明嘅
點心應該全日都有嘅。餸菜就即係飯市先有啦，梗係咁咯。咁啊呢一種咧，佢有廚房啊，個廚房夠大嘅，佢唔係淨係得個微波爐啊，或者個煎 pan 咁樣。佢呢種原先咧就已經係一個茶樓嚟嘅。而家坐緊呢棟樓啊，叫做新大新。咁啊，大家覺得好奇怪，點解叫新大新？係啊，新大新係個連鎖嘅百貨商場嚟嘅。咁啊，國企嚟嘅。咁啊，邊個呢個仲國企？邊個仲百貨商場買嘢啊？係咪？我哋啊，做過廣百係，而家都係廣百嚟㗎。係啊，咁但係老一輩都會叫翻新大新嘅咯。嗰陣好威水啊！新大新啲百貨商場開到每個區都有㗎嘛。廣百就喺芳村係嘛？係廣州百貨大樓啊，北京路啊。北京路咯，咪啊，芳村嗰個執咗嗰個叫咩話？嗰個東百咪就係廣百㗎咯。嗰個東百百貨。係啊，但係都係廣百旗下㗎嘛。依家就冇人實體買嘢，即係唔需要專門喺個商場買㗎啦。佢哋咪醒目咯，將呢度轉咗一個茶樓，好多都係咁嘅。特別呢邊多老街坊。老街坊又都多啊，啱。有啲海珠區嗰個嚟嘅。海珠區過嚟唔使呢個海珠區有分店㗎。我知，你約埋啲工友。嗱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約埋幾個老友記，咁咧，因為而家咧有地鐵8號線啊，方便啦。海珠區譬如早幾日我哋去過嘅赤崗咁，一陣就到㗎啦。你以前啊諗到頭都痛，你點樣去赤崗啊？呢度想去計一輪，依家唔使8號線，一陣到，幾方便。海珠區只要你唔係去到啲咩好偏遠嗰啲就得㗎啦。番禺嗰邊嗰啲。番禺都冇問題㗎喎，番禺遲啲開12號線又去到番禺咁㗎喎。廣州地鐵多嚇。呢樣好，第一個送上嚟嘅就係青芥拉絲蝦撻蝦喎，咁啊呢個最貴嘅你已經係18蚊咯，唔係28蚊，打完折就14蚊，有3隻，會唔會好熱嘅咧？我叫咗你即刻放，即刻擺落去焗都焗嘅係。本身有㗎啦。睇下會唔會好熱？飲茶梗係翻嚟荔灣區咧。呢度算荔灣區，比我想象中好食喎。第一，佢上邊啲篤嘢咧，唔係會令到個撻好流嘅。第二，裏邊嗰啲就係蝦嚟嘅喎，我以為擺啲火腿粒落去添，其實唔係嘅，火腿粒只不過點綴嘅，蝦仲多。另外仲有下邊個皮，好鬆化喎，呢個好意外嘅。其實啱擺上嚟嘅時候，我有一種感覺就係爆晒、好流嗰種。食落唔會，但係唔係啊，好清爽啊！佢青芥嗰部分又唔會話好攻鼻，而且咧蛋撻我係中意攞住呢種長呢種嘅，而咧㗎嘛，真有蝦嘅喎，係咪？都幾好，嗰啲蝦都幾彈㗎，下邊個皮啊買來貨嘅啫，唔通自己猜咩？不過咧，佢哋呢個係一個大集團嚟嘅，有幾間分店。西華路又有一間，我知道好多間，起碼我講得出有3間。4間，海珠區有2間。我哋去過都去過3間啦，第2間咯。就係西華路尾嗰間未去過，其他都去過。坐得幾舒服啦，係。又食糯米雞，唔記得咗上次有冇食過喎。不過唔緊要啦。如果係食過嘅咧，就佢喺呢度係算做得幾好嗰種嘅，希望冇記錯啦。呢個就係糯米雞，糯米雞係一定係預製嘅喎。但係嗱咁樣夾起身咧，我哋即係食慣就知嘅。嗱，佢黐得好實嘅咧，但係又唔會話嗰啲葉啊、荷葉啊會黐咗殘留啲喺上邊嘅。咁我唯一第一個標準係叫靚啦嚇，因為咧如果佢唔緊實散嘅咧，你一夾開佢已經散咗咧，講明佢會蒸咗好耐啦。好香荷葉味啊！咁第二個荷葉夠香咧，就講明佢唔係攞嚟 recycle 噶啦，有啲 recycle 嘅你真係梗係有啦。咁第三咧，拆開佢裏邊係睇下有冇鹹蛋黃啊嚇，我都唔記得，唔係一定要有雞嘅咯。冇鹹蛋黃嘅喎，我記得上次有，但我唔記得係咪呢間嘅，因為太耐啦。記得啦，反正就有一間糯米雞。食但應該唔係呢一間，
咁樣咧又可以叫一餐飯。糯米雞就係最早出現嘅預製菜。煮食㗎啦，係叉燒嚟㗎喎。係咯，叉燒嚟雞嘅。嚟㗎喎。有雞，哦，有叉燒有雞。有叉燒有雞，有叉燒有雞，有沙果。沙果係啊，呢個有沙果，同埋少少雲耳，咁啊咁樣慢慢夾起身就最好食嘅。但喺香港好少見到糯米雞嘅，有㗎嘛？香港叫珍珠雞嘅。係啊，你唔知嘅咩？珍珠雞好細嘅。但喺我哋心目中嘅珍珠雞係會再細啲嘅。呢只都算細嘅，有啲細個食到啲糯米雞仲大隻啊，好似成隻粽咁啊，方形嘅。3隻等於一隻。係啦，差唔多3隻一隻嘅。咁後來食唔晒係啦。你食完嗰隻糯米雞飽晒。都幾好，啲肉咧呢啲材料嘅味咧係會入到去個糯米雞度，嗰啲糯米度嘅。咁啊下邊又有啲荷葉香啦，都唔錯，都唔錯。咧就2款蒸嘅點心都到咗啦。呢個叫做爽脆貢菜餃啊，唔知大家有冇試過貢菜？好爽嘅，希望有啊嚇。咁咧呢個係11蚊，有4粒。跟住呢一個係12個半，12蚊半，即係講打完折嘅價錢啦嚇。蝦燒賣，咁啊上邊係粒蝦，下邊係肉嚟嘅，就唔係成粒都係蝦。嚇呢個黐住咗啊！黐住咧佢。哦，咁點辦咧？照夾咯。哇！真係黐住咗喎，弊呢個老婆就試過啦，佢話個餡就幾好嗱，不過好老實講啊，實話實說個皮咁樣咧就真係差啲啦嚇。係咁啊！係咁噶啦嚇。貢菜啊！貢菜一定要爽喎。貢菜其實係萵筍嘅同科同筍。爽。一個科夠爽。即係將萵筍曬乾咗，佢就貢菜。咁啊有少少黐住啦，中間係一粒肉，有啲蔬菜食到好飽嘅。哇！諗唔到啊嚇，個糯米雞爆，反而第一個其實嗰個唔係好濃，食埋得乾淨。好多人咧，其實到夏天真係食唔到咁多嘢，包括我哋啊。今日外邊都好熱嘅，仲熱過早2日我去香港啊。香港冇咁熱，香港有海風啊！係啊，喺荃灣幾好海風啊，吹埋嚟。同埋咧，仲有件事情啊嚇，即係嗱講明我呢種人咧真係唔懶癮啊！我翻到屋企一坐低，個老婆問有冇買6合彩，我完全唔記得咗呢回事，係完全。你如果懶癮嘅話，喺門口等都等到佢開門為止先買啦。我話懶唔懶人咧，呢啲係隨緣嘅咯。係。咁啊，錯失咗3000萬啊！呢期幾多錢啊？唔知，只能留待下次啦。命裏有時終須有啊！命裏無時莫強求。佢叫得你唔買嘅，咁咪就係唔中啦。係啊。呢啲嘢係隨緣嘅啫嘛。如果係真係有鋪癮嘅，成日要買住嘅，要賭博㗎啦。已經係唔好講賭博啦。我係有中銀卡係可以開到買㗎嘛，冇必要啦，係冇必要。即係以賭博啲咯，係咪先？又未至於賭博，未至於過大海。未嗰啲過大海。1000蚊一張已經好細嘅。唉，嗰啲誇張，10蚊澳門咁勁啊！最終埋單真係冇計錯，66蚊。咁而家咧埋單好方便㗎，靚女打張單出嚟咁啊，然之後下邊有個搖環你一掃咁啊俾咗錢㗎咯，冇問題嘅。依家咧就真係坐到滿咁滯咯，都見唔到有咩吉位啊！佢成層都係佢嘅，先頭我去洗手間一路行，仲有好多都係佢哋嘅餐廳嚟。即係食飽飽啦，咁你話味道方面咁，梗係即係你話用無與倫比嚟形容，梗係一定唔得㗎啦。唉，最緊要坐下鬆下隻腳，你人均30蚊咁，麥當勞都唔得啦。麥當勞食雪糕就得，但係你今晚亦都一定要加餐咯，係咪？如果你麥當勞食個餐就唔得㗎咯喎，33蚊人均，係咪？又或者啲食個餐食雪糕就得，呢啲咁樣都勉強可以啦。間都可以啊。武林廚神係。
又唔貴，依家有冇快啲嚟嘆靚茶呢啦。間充值就有折，好似嚇？係嘛？哦，都有折以喎。上優惠緊下會員，會員咪就要充值啦。即係唔會員就冇折啊！咁如果我係遊客，咁我點會員咧？但係佢好處有24小時㗎。如果大家嗱呢度寫住啦係啦，如果大家翻到嚟咁，哎呀夜晚想飲茶啦，廣州咧飲茶咧就係咁啊，可以做到24小時啊同！埋咧，佢有呢個粥啊，但係呢個粥幾好㗎。係啊，同埋有一個即係反正類似打邊爐咁嘅嘢。冇錯，粥啊，食個粥，個粥咧係咁咧，佢俾個煲你自己滾嘅，喺台面咁樣滾下嘅，你咪揀咯，咁啊睇你點咯，咪冇折冇折咯，係嘛？唉，武林廚神就係咁㗎啦唔，係咪即係就係咁嘅啦，有啊冇折就唔去咁咯，係咁㗎啦，廣州人。又唔係嘅，即係一分錢一分貨啦，點都。咁梗係要食實惠㗎啦，係嘛？好耐。咁至於我哋而家咧就去西華路市場買少少餸咯，仲有呢個咩？即係小飛飛啊！小飛飛。幾耐未見過？麥當勞嗰幾個。到放工時間又大家睇下廣州人放工係點咧？其實分咗幾種階層嘅。第一種咧就又唔使湊孫，又唔使煮飯，咁啊梗係去飲茶啦。好似先頭我哋去嗰度咁，退咗休咁啊，但係又未話行唔到喎，咁咪你嘢飲茶啦，或者同人打下麻雀仔啊，傾下偈啊咁喺上邊啦。所以好多飲茶鋪約頭埋，啲退休嘅工友啊。約幾個工友。係啊，咁去飲茶啦呢啲又唔使話好多錢。嗯，你約埋幾個人咁樣，真係，唉，可能真係嗰30蚊咁樣，你係就過日啦啊。，我哋已經叫得多㗎啦。係啊，好多人淨係叫一個點心，一壺茶冇問題㗎，佢唔會唔俾㗎。同埋咧後尾啊，我先睇過，原來咧佢哋都有限時嘅，不過限時係完全足夠啦，就係3個鐘頭。嗱，3個鐘頭就夠晒㗎啦。而且仲要講喎，3個鐘頭係嗰張單啫嘛。如果你真係要坐嘅，你埋咗佢都得㗎啫嘛，冇人會用到咁盡嘅。仲有快餐添啊，而家做埋呢啲添。哇！一肉一菜12蚊嘅，呢啲就係廣州嘅兩餸飯啊！嗱，有呢啲食嘅，蝦都有喎。嚟呢度又係咯，啲後生都食㗎喎。兩餸飯。係啊，2肉一菜14，1肉一菜就12。唉，而家冇香港好食㗎。今次我去到香港都冇食兩餸飯，因為好美食實在太多，好嘢食太多。呢間都唔錯，之後我想叫你嚟呢間。咁咪嚟咯。下次咧，我就係呢個28蚊8，係一隻乳鴿食雞專門店啊。煲仔飯28蚊，先頭就未開門嘅，而家係坐滿啦。呢度仲好咯，冇咁焗，淨係西華路都未到啊！荔灣路呢一段啫，都已經係咁多餐廳啦。你可以住呢度。係啊，啱先我咪推薦大家啦，斜對面就200幾，華住會就500蚊有找。係啊，即係可以啊住呢度，佢近地鐵咯。嗯。近地鐵又近西華路。咁你行過去西華路一陣就到啦，好方便啊！梗係住翻近啲美食一條街旁邊噶嘛，係咪如果？你話住天河又得。天河都得，天河都好玩嘅。咁喎，天河咧酒店咪貴啲喎，記住先啊！呢啲200蚊都有交易，但係天河200蚊我估冇咯，即係你要講地段啦，去到好遠嗰啲梗係有啦。先睇人哋阿星師傅應該。星師傅啊，香港好多觀眾都知啊。12蚊51嗰時先見。萬豪去邊度？哦，住天河。萬豪。天河係嘛？係啊。哦，咁抵住啊！已經包埋自助餐。哇，包埋自助餐添，1200蚊仲有港紙嚟㗎，佢應該講緊，咁抵啊！人哋係要攞咩？應該係講港紙啊！面新開拆花牛肉湯，呢個係新開嘅，成日有新開餐廳嘅喺西華路。西華路都係啊，唔會話冇生活氣息。大家睇下對面幾多車電雞放工，哇幾震撼！呢度已經唔算震撼㗎啦，正常㗎啦。咁啊跟住行就係啦嚇，冇嘢嘅。
其實勻速就冇所謂嘅，我覺得啱唔啱啊？一你唔好逆行，第二啊唔好攝咁就得㗎啦。我覺得咁樣冇問題。咁啊最好戴翻個頭盔啦，咁梗係。嚟到呢度已經開始見到就係對面開始有啲餐廳啦。偉盞啦，第一個之前都同大家食過嘅。如果講到煲仔飯咧，喺西華路，如果你想食咧，佢係一個好唔錯嘅選擇嚟嘅。佢有兩個分店嘅，一個喺對面，一個喺呢邊。其實都係同一個，甚至乎你可以喺呢邊俾錢過對面食都得，因為我哋試過㗎啦。怡致酒店喺呢度都可以入得到去嘅。咁啊，呢個係唔係最貴嗰間咯？係第二貴嗰間咯。咁你可以喺酒店呢度行出嚟，咁就西華路㗎啦。時候咧，我哋去到一個地方旅行啊，咁我可能想買支水喎，酒店嗰啲唔夠飲啊嘛，又或者佢冇雪櫃，咁點辦啊？咁其實西華路又成條街都係糖水鋪，咁你隨隨便便可以選擇㗎啦，甚至乎係燉湯，咁你又可以喺度飲得到咯。煲仔飯啊，老細就喺度煮咯，咁啊坐喺路邊食，正唔正啊？嗱，呢個位咪就係你㗎咯，係咪？我可以坐住喺度食低啲車，行嚟行去。呢啲咪叫風味咯，而且個味道唔差㗎。開糖水鋪，呢啲冇咩新開嘅，咁新派嘅喎，係咯，好新派。中意食呢啲。哇！上邊呢個食咗印度㗎，呢個唔係啊，一劈咁樣。牛粉啊，好核突嘅都。面仲有麗林食店啦，夜晚收工㗎。如果你喺呢度住咁啊，可以喺對面嗰度食咯。不過要揀翻朝頭早，又或者全天都會開張，都會迎客㗎嚇。斜對面珍珍，大名鼎鼎嘅珍珍呢度，知點解西華路咁旺啊？尤其呢一邊，因為咧上邊啊，到夏天其實呢幾日都會好熱㗎啦嘛。但係啲樹木夠多喎，咁下邊咧全部可以坐晒喺路邊食嘅。咁你話相關部門又唔會話趕盡殺絕啦，血流成河咁唔得㗎嘛。大家都有餐飯食下咁咪好咯。其實啦，個場旺咗咧，啲鋪好租啊。對於管理部門係一件好事嚟，因為咧其實佢有啲費用係可以落翻佢哋管轄裏邊可以去使用㗎。咁梗係啦，你諗下呢條街咁多鋪租出去，淨係收垃圾費，你都收多幾檔啦，係咪先？咁你係咪可以請多啲人咧？咁係咪可以越做越好先？甚至乎有啲商戶佢都更願意見到呢種事情㗎。咁嗱，你好簡單，平時如果呢個可能係依住嗰間屋嘅啫，都冇咩人住。咁但係如果店家佢用一個好可觀嘅價錢咁去租用咗佢嘅話，咁啊依唔租遠啲住咪得咯，係咪？咁其實唔即係成件事咧，唔係淨係可以諗到佢好壞嘅。咁但係咧，你話喺度搶地盤打交啊，又或者成日攞啲烤肉啊、臭豆腐啊，咁梗係唔得啦，係咪？勁喎！以前我哋食過嘅就叫糖水鋪，睇住個疫情嗰陣開。我睇住佢個疫情嗰陣攞咗兩個鋪位，跟住就兩個鋪位啦。如果唔係今日咁飽，我想食嘅，好飽我真係。好飽咩你？右邊嗰個好啊，嗰個冰，邊個冰？嗰個芒果冰咯。呢排又好似俾翻嚇喺度咁樣炒下粉咁喎，嗱好似呢啲咁。咪有鑊氣咯，到夜晚黑都有嘅。冇嘢食，呢度又有一間，佢成日有特價㗎。呢個係35蚊一份啊，係4隻哦。4隻。人餐108。上邊乜嘢？雙人牛蛙套餐啊，辣嘅。佢可以揀唔辣嘅，口味3選1，108啫喎。仲有汽水先。或者黑椒滑雞煲39蚊一煲，黑椒牛蛙煲都係39蚊一煲，做特價呢個。生蠔雞煲添，78蚊一份，哇呢個好啊！咁快又嚟到康王路啦，咁啊前邊呢條康王路，康王路咧將西華路分咗兩橛嘅，咁啊前邊都仲係西華路，西華路市場喺前邊嘅，一過咗康王路就會見到雍和咯。
即係食燒鵝好平嗰度咧，但係要早啲攞位嗰度嘅，就係呢度。往喺雍和門口嗰啲走鬼檔咧冇晒喎，呢啲咧，因為佢始終都要管㗎，佢唔可以有任由佢發展㗎。咁可能間唔中有個時間咧又出翻嚟咁咯，我估㗎咋嚇。我見到前面有一檔，即係冇咗啊，未買啊。係啊。所以咧，大家如果係諗住話為咗呢幾檔走鬼檔嗰啲美食翻嚟咧，就真係慎揀啊嚇，因為佢未必一定會出現㗎，或者你想個檔未必會出現㗎，千祈唔好。但係如果你話為咗雍和嘅紅燒乳鴿同埋特價燒鵝咧，咁你就早啲嚟就得㗎啦，係啊，32蚊而家賣到一例。到呢度咧就已經宣布進入西華路美食街核心部分啦。如果先頭真嗰度係叫預熱嘅話咧，呢度你就可以慢慢揀。尤其你作為一個遊客，呢個榴蓮糖水裏邊嗰度紅木家私係最吸引我嘅啫。全部攞啲紅木家私嚟做家具嘅喎，而且睇得出唔係嗰啲裝假狗嗰啲嘅喎。呢個有機會試下。呢個仲做埋印度飛餅添，榴蓮飛餅30蚊。呢個係食粥啊，即係咩咧？你係揀一份配料5蚊、10蚊、13蚊，咁你咪去粥底火鍋咯。係啊，有賣餅啊、賣包啊呢間啦，之前都介紹過㗎啦。係啊，永昌咧就分店多啲。咁啊呢個咧就聽講做得時間耐啲，不過其實我覺得兩間都唔錯嘅。咁啊仲有呢個人越嚟越少嘅方記啊。可能天氣熱啊，因為佢係冇冷氣嘅，得風扇。客人越嚟越少喎。以前坐晒喺門口，我哋試過叫一份餐，等咗20分鐘，真係攞命。對面啊一堆啦，有咩天寶食坊，成日話想試，但係試唔到嘅，同埋隔離富記魚蛋咯。而家冇咁多人啊，感覺係咯，覺得廣州其實都好似啲人少咗啲咁，無論係擺攤嗰啲，晒去深圳啊，定係食嗰啲喎，嗬。今日星期4都係正常啦。日都好鬼多。係啊，一種感覺咧就係有好多諗住嚟碰下運氣揾錢嗰啲人，好似少咗啊。咁啊，常住居民好似我哋呢啲咁，梗係仲喺度㗎啦。或者租咗好耐屋啊，有固定收入嘅人，嗰啲肯定唔會走。嗰啲好似之後擺攤嗰啲啊，老婆就話睇社交媒體講話全部去晒深圳咁講。連擺到去 K11 門口添啊！咁刺激啊！有機會睇下先得。深圳揾錢易啊嘛，係咪先？廣州咁慢，係外地嘅美食擺攤即係走鬼嗰啲咧，我哋好少食嘅。唔係話人哋唔好食，我哋都買過好食嘅，譬如先頭嗰個生蠔檔咁啦。又或者之前整嗰個漢堡包都好好食啊！但係嗰啲咧要等佢出現咧，要碰運氣嘅，要撞手神嘅，就唔係成日都會見得到嘅。哇！呢個咁犀利，其實我都唔想影樓價啊！今日光塔路上車筍盤啊，收租神你85萬，30平方米，即係2萬幾蚊。司馬街平層電梯95萬。哇！而家啲樓價平咗好多，老人家首選。老婆講嗰個理論咧，係啱嘅，但係我又唔係完全認同。其中一個因素就係天氣熱，大家睇下我頭汗就知啊。仙樓茶樓一樣係咁多人，係咪？天氣熱，中意坐喺茶樓。嘅不嬲都多人。唔係啊，都有遊客㗎。啱先見到我哋都見到有人拉住行李上去食啦。即係本地菜啊！我覺得。咁啊，所以啊，可能天氣熱啊，即係走鬼檔夜啲先上兩個股嘅啫。之前向大家推薦過嘅食豬腳薑最好嘅呢一間，曾經有一次經過門口，以為佢執咗笠，但其實唔係嘅，因為呢啲鋪應該佢自己嘅，都冇乜必要執笠啦嚇。呢個啊叫做錦福甜品，大家記住。老婆食過一次咧，佢話非常之好，好滿意嗰種。但係我哋近期想試一間，每一次都係冇位。
芒果雪花冰、榴蓮河粉，哇，坐到滿嘅，可以去總店食嘅，大德路啊，但係嗰度冇呢度咁旺啊，識揀位置啊，老闆。同埋仲有貓山王，23蚊大蠔8斤，貓山王喎，係咪真係貓山王？仲有連呢間都冇人排隊嘅喎，可能係老細想收工喎，唔做咁辛苦。我哋咧就去裏邊買少餸咁啊，翻屋企啊，其實都唔使買好多，買幾條菜啊，幾擺住，想食嗰陣有得食咁啊。呢度啊多人啊，因為而家時間已經係6點37分，個個都如果6點鐘收工，咪啱好嘅時間嚟呢度買啲餸翻屋企煮。咁咧呢啲就係廣州人一日嘅生活啦。朝頭早啊，匆匆忙忙翻工，然之後到傍晚啦，咁啊買餸，收工嗰陣就去買餸，咁啊就係咁。食完下午茶就買餸。係啦。當日我喺香港荃灣見到18蚊一磅，呢度係19蚊8一斤。我已經想食嘅啦，不過真係冇理由，你食咗其他嘢唔使食嘅。咁我第二咧又帶唔到過關，啊好遺憾。18蚊一磅，鋪頭收工喎，點解嘅咧？係啦，廣州人好鬼懶，咁辛苦做咩啫？嚇！真係咁辛苦啦！咁辛苦做乜嘢？梗係翻屋企好過啦，買完餸快快脆脆，都熱鬧啲嘅，咁啊市場啊嘛嚇。又收路嘅嚇，又會，成日收路嘅，全部擺晒過嚟左邊呢度。早幾日喺荃灣睇過佢菜價，荃灣據說啊，後來我喺社交媒體咧見到一位博主，香港好出名嘅，咁佢都影到嗰個賣雞蛋嗰度啊。15蚊港紙30粒，即係佢上邊寫住同歸於盡，血流成河，咁啊真係好平啊！內地啊咁嘅價咯，青瓜2蚊半。上次我哋去到西村啊，買青瓜俾4蚊半啊，嗰個幾古惑啊，喺度2蚊半幾好，咪老實咯，寫住2蚊半。上次嗰個反轉份牌，我俾咗錢啊，我先覺得呢點解咁貴嘅咧？嗰個反轉牌4個半啊，哇咁唔得咁唔得。上次我哋喺西村嗰度啊，所以以後都唔去嗰度買嘅，因為西華路呢啲老實啲。燒肉燒。咧收工時段啊！菜價係會平啲嘅，佢啲賣剩嗰啲快脆脆賣完佢咁。朝頭早咧就選擇多啊嘛，梗係啱新到嘅嘢未俾人揀過嘅，咁梗係會賣貴啲嘅嚇。好啦，今集影片都到呢度結束，我哋都係成日翻去，因為都天黑啦。下集見 ，share 我嘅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哋點個 like 啦。拜拜。下次翻到嚟西華路，我諗大家應該識得揀酒店嘅。啲天氣好，雖然熱，但係咧。睇得清楚啲雲，呢個係咩？即係呢一種天氣咧，係咪外星人咧？呢個又唔會話咩嘢。我哋又行翻過嚟呢邊坐地鐵啊嘛，我開始見到鋪頭翻嚟嘅。呢度講運氣，同埋咧先頭話嗰個腸粉鋪啊嚇，開始多人啦。會擺翻出嚟。早2日喺荃灣見到嗰個湖北蛋。湖北蛋大粒啲啊嚇，30蚊港紙，15蚊港紙30粒，呢度都係同歸於盡，血流成河。呢個就內地嘅價。其實呢粒應該係冇喺荃灣見到嗰粒，唔但係湖北蛋係大粒啲嘅，差唔多。